咁咧佢咧就有一個好犀利嘅一個模式嘅，係就係咧不停咁樣要你抽卡嘅，不停抽球員。每一個 weekend 佢就會搞一個杯賽，搞一個杯賽贏咗嘅話咧，就會有一個特別嘅球員啦。跟住亦都係去到可能星期二三嘅時候咧，大概每個禮拜嗰陣係最高峰嘅時候，每個禮拜都出一啲復刻嘅唔同球員。哦，OK，係啦，咁咧。咁嗰陣時係癲到係咩咧？係會抽嘅，不停抽。抽完之後咧，係可以有二手交易市場嘅，即係喺Facebook 嗰度有個群組。即係我隻 game 嗰張卡係可以俾你。係啦，咁我就換個人同你去 trade。例如，咁你可能我有個你當我抽到美斯咁樣先算啦。咁你好想要有美斯喎。咁咧就啲人就會擺上喺個群組入邊放嘅。放嘅時候咧，咁可能就幾錢啊，諸如此類咁樣喺度丟啦。丟完之後咧，咁就即係咁你俾完錢我，跟住我就過隻球員俾你。使唔使見面嘅？唔使嘅。OK，唔使見面嘅。講個信義嘅啫喎。係啦。咁但係嗰陣時咧，因為冇咁多騙案咧，信任咧都仲喺度嘅。而家嘅話，我相信都應該比較難去做到呢件事啦。係。